好，今日咧我哋嚟介紹我哋而家最新款嘅我哋個充電櫃。咁呢個充電櫃咧就可以係充 iPad 或者平板電腦嘅。咁呢個櫃咧係有咩特別咧？咁第一咧呢個櫃咧係用冷軋鋼做嘅，就比較結實。咁你話如果冷軋鋼做嘅會唔會好重咧？未必，因為咧我哋喺側間啲板咧，我哋係用塑膠嘅塑料嘅，咁所以咧佢變咗會輕，唔會太重。仲有咧，我哋呢個咧，你見到係人性化嘅設計嘅，咁就話咧會有個把手啦，係容易推啦，咁同埋咧我哋可以咁樣揸咧，係容易控制個方向。OK， 咁呢個唔重，好處就係唔重。好啦，咁而家我哋先打開睇下佢實際環境係點嘅咧。咁你見到咧，打開啦，佢會係咁有把鎖啦，但係嗱好啦，出嚟會係咁嘅喎。咁其實而家呢個櫃咧係我哋係優化咗㗎。咁啊點樣優化法咧？你會見到呢度咧一齊嘅層架啦，係咪？層架裏邊咧，你會發覺咧就係我哋呢一邊咧係每邊可以擺兩塊唔同嘅平板喺度插電嘅，中間咧會有個握位。OK， 咁好啦，你話喂唔係喎，咁你充電嘅時候會點咧？嗱，其實咧我哋充電嘅時候咧，我哋就有而家呢個頭嘅。咁呢個頭咧就係當你個平板插落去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插住佢啦。咁你好同普通嘅有咩分別咧？第一，梗係有分別啦。呢一個咧就話，如果你插落去充電嘅時候咧，佢會紅色；當佢充完電 OK 咗咧，就變咗綠色。咁你就好容易知道哦，有邊個仲未充完，或者邊個叉緊。咁你話咁呢度係總共擺咗幾多個咧？呢度咧係總共擺咗32塊嘅。咁你見到左右咧就總共16層啦。咁但係話唔係喎，咁我要叉其他嘢得唔得咧？可以嘅。咁你見到而家層架咧，其實咧我哋喺呢個咧係好容易可以拆出嚟。咁撳住呢度咧就可以掹出嚟㗎啦。咁你可以自己方便自己去調校個位置，包括你可以除咗可以充平板之外啦，可以充埋啲我哋嘅VR 眼鏡啦，或者手掣啦，又或者咧我哋發覺去充啲其他大型嘅物件，你可以隨你自己去調校嘅。